唉，早晨各位堂友，我係 Angela Lo-Chu-Ti President，你好，去堂茶嘅President。今日講嘅節目咧係好重要，好多人都唔知道咧乜嘢叫做腦退化症，或者未有聽過，但係唔知係點樣，或者依家好多人咧亦都用另外一個名詞咧叫認知障礙症。有陣時有即係好耐以前啦，咁有啲人叫痴呆啦，但係未必係嘅。但係依家好多名詞出咗嚟咧，最多人講嘅就係腦退化症。咁腦退化症係同血糖有咩分別嘅咧？同埋係點影響你嘅大腦嘅健康？因為你糖高咧，其實好有關係嘅。咁我哋就係今日開始，今日嘅講座咧，我覺得好重要，因為咧好多人都唔了解呢個啦。咁如果唔了解嘅時候，原來到老啦，哇！我變咗係即係話唔記得咗媽咪啊，又唔記得咗，咁你就好弊。其實我講個真實個案俾你聽啦，呢個都有陣時你講咗之後咧，你都會話，哇！原來呢個係一個重要問題喎。咁今日我哋開始啦，OK？嗱，其實咧，腦退化症咧，其實咧係一個好多地方同埋好多人。即係都有呢個問題。當你去老年嘅時候，尤其是係糖高，哇！呢樣嘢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出現。咁其實我要講嘅真實講嘅俾你聽咧，就係點樣咧？我有一個朋友個媽咪，我都識好多年嘅。其實咁佢係一個好開心又好好人和藹善，即係善良嘅人嚟嘅。但係好可惜，佢第一有糖尿病啦，第二咧就越整越差咧，就開始有個腦退化症。咁佢只係一樣嘢唔記得咧，就係咩？因為腦退化症好多種嘅，但係唔記得食藥。咁佢咧就第一唔記得食糖尿藥啦，第二樣嘢唔記得食就係血壓藥。嗱，血壓係好大問題嘅，你唔記得食咧，佢食5日唔記得食，10日唔記得咧，血壓就飆升到300幾度，咁就係咩咧？即刻爆血管，中風。嗱，中風咧一個好大嘅問題啦，當然啦，呢個即係醫院費啊嗰啲唔計啦。但係最大問題咧，中風後咧，佢係唔死得喎，佢係捱咗5年後先能夠過身。咁呢段時間嘅時候咧，哇，問題好多人出現啦，即係個屋企壓力好大啦，唔淨係錢嘅問題啦，或者係點照顧媽咪嘅問題啦，係令到一個成個家庭咧係好似即係打仗咁嘅，所以係好辛苦嘅。咁我所以今日講嘅嘢咧，希望咧你能夠有一個正視咧。如果我係3、4年前佢 before 去即係真係好差，唔記得食藥嘅時候咧，或者已經有機會咧係知道點去照顧佢嘅時候咧，佢未必行到呢條路。唔行到呢條路嘅時候咧，我開心啦。最低限度我唔會變咗係癱人5年，唔使即係瞓喺度咩都唔識，老公又唔記得咗，仔女又唔記得咗，乜都唔記得。只係即係生存，咁但係咧，即係個腦已經係壞咗啦面啦嚇，咁所以變咗嚟講，呢個係一個哇真係好慘嘅東西。所以我今日咧希望用一啲呢個方法解釋俾你聽之後咧，你能夠可以正視到咧，就可以做一啲嘢，能夠幫助你咧係能夠係可以知道點去照顧你嘅親屬啦，或者朋友啦。咁首先我今日介紹咧就係咩叫血糖點解去損害個腦咧？咁呢個係好重要啦。你有你知識之後，你就會去防禦啦。同埋仲有咩叫做腦退化症咧，或者認知障礙症咧？咁咩呢啲咁點解有咁嘅風險咧？同咩叫早期嘅預警嘅信號？我知道之後，哇！我快啲睇醫生喎。咁但係點樣保護自己嘅記憶，同埋因為生活習慣食嘅東西能夠幫助你唔會俾你腦退化咧？嗱，去同埋點幫助你咧？今日講嘅作為就呢樣嘢。嗱，我哋每一次都有講啦，因為今日好多朋友翻嚟咧，我都唔知道佢哋嘅即係未聽過嘅書咧，但係我哋 always 每一次咧都同你 catch up 嘅。嗱，糖尿病會 always 由前期患病去到糖尿病咧，你會有高4個 stage。第一個 stage 係你個壞嘅膽固醇嘅 LDL 膽固醇上升。上升咗之後咧，就轉壞咗喺胰島素出嚟嘅 B cell。B cell 係 suppose 帶啲糖入細胞裏面，B cell 唔帶糖入細胞，佢糖越整多喺個血管裏就游嚟游去，加埋 LDL 膽固醇，連埋糖咧，你問題咧最出現咧就好多啲血變咁好結，好結之後咧就你會 form 好多嘅不同嘅板塊。
嗱喺板塊裏邊咧 form 咗之後咧，就喺個血管嗰度咧就 form 呢啲咁嘅板塊啦，咁就變咗嗰個血管嘅地方就越整越少啦，咁就開始全身係咁塞，腦啦、心臟啦係咁塞。咁第一件事咧就血壓會上升。嗱你血壓上升，你未必有感覺啦，咁你繼續都係同樣嘅生活啦，都係繼續係令到啲血糖繼續高，或者你繼續你 LDL 亦都高。但係個問題咧就好快速令到佢轉咧去咧呢個第三期。第三期嘅時間係咩咧？就係你個叫做前期患病嘅糖尿病患者。前期患病好可惜咧係冇藥食嘅，但係每個醫生都係幫你係度同樣嘅叫度呢個叫做糖化血紅蛋白，就叫 HbA1c，即係每一個人咧都有個紅血球。個紅血球咧就佢會睇下你有幾多 percent 嘅糖黐住個紅血球。如果你5.7以下咧，咁你正常人啦。5.7、6.4咧，前期患病者。今日有少敏感因為天氣凍啊，所以會打一次唔好意思啊。咁咧，當你係前期患病，你 A1C 係5.7至6.4係前期患病者。咁你個問題咧喺呢度出現咧，就醫生話：喂，你而家前期患病咯，咁你要開始就轉你嘅生活習慣，因為我現在都冇藥俾你食嘅喎，咁你就要做。多啲運動啊，要減食低碳水嘅食物啊，唔好食啲肥嘢啊，同埋咧要減磅啊，咁變咗嚟講咧，你就會能夠亦都控制呢個前期患病嘅問題啊。咁講咗之後咧，大多數咧90%啲人都唔記得咗嘅，或者係聽到就係 practice 好短嘅時間就唔記得。咁其實咧係人都會咁嘅，咁所以變咗咧有一樣嘢係真係幫到咧，就係飲去糖茶。去糖茶真係降低你三高啊！第一你個血糖啦，第二嘅壞嘅膽固醇啦，第三就係你個血壓。所以呢樣嘢係一定幫助你咧，係降低咗你嘅三高咧，能夠俾你唔會轉咗去糖尿病。嗱，不過如果你咩嘢唔做咧，好快脆咧就會轉咗你糖尿病嘅時候就好大問題出現㗎啦。當你嘅 A1C 去到6.4咧，你糖呢個係咁升上去，就遲早你要食藥啦。佢尤其是佢7以上一定俾你食㗎啦。咁你血壓又繼續上升，糖繼續上升啦，同埋仲有一個好大問題咧，你繼續有呢個胰島素嘅抗拒。咁呢個咧越整越落去咧就越差。所以有一樣嘢即係如果飲去糖茶可以幫助你啦。咁同埋仲有咧，你好多當你糖尿病一路上升咗糖尿病嘅人咧，你仲有好多問題出現咧，就唔係淨係併發症，仲有咧你個胰素會高 up 啦，係上升啦，所以好多嘢係能夠，如果你係做到唔會去到糖尿病咧，係最重要嘅。OK，嗱，我就係講咗點解飲去糖茶咧？嗱，去糖茶咧係有兩樣嘢啫。裏面係有番石榴葉，番石榴葉咧係幫助你緩慢啲糖入去血管裏邊，咁啊少糖喺血管裏邊啦。第二嘢有苦瓜，苦瓜係增加咗胰島素喺度，胰島素喺度之後咧就帶翻啲糖入細胞裏邊。仲有咧，佢係有多餘嘅糖咧，把你嘅糖啦，把你嘅壞嘅膽固醇啦，同埋把你嘅鹽咧喺尿嗰度掉咗出嚟。當你鹽掉咗出嚟，血壓會降低，即係話三高都降低到，糖、LDL 壞膽固醇同埋血壓會降低，同埋仲有排毒。所以咧，去糖茶係一個好好嘅東西，同埋 natural 嘅，唔係藥嚟嘅。呢個係一個100%天然食品啦，可以講為。同埋你就算食緊藥咧，係對你冇任何嘅傷狀嘅，一定可以繼續食。其實你最好食埋藥加埋佢咧，你個 result 更加好。所以一定係做呢樣嘢更加理想嘅。但我唔係淨係想叫你去食飲去糖茶，因為咧你一定要真係咧係轉你嘅生活習慣。咁點轉你生活習慣啊？第一你要食低碳水嘅食物啦，要低脂肪食物啦，要做運動啦，每日行8000至1萬步啦，同埋控制磅數啦。如果你減1% 嘅磅，10% 嘅磅咧，即係話如果你係220磅嘅，你減到200磅咧，你個 A1C 係 drop 一個 point，哇咁好喎，可以，所以好重要，即係降低磅數。咁每個禮拜我哋都免費講座俾你聽嘅，嗱你可以睇翻呢個 QR code 喺度啦，呢個 QR code 咧就話俾你聽，你影張相喺度做咗之後咧。你所有中文版嘅有100個 lecture 以上咧，係講俾你聽嘅東西。
就 www.youtube.com 嗰度咧，就 at 呢個 Lowshooty LOWSUTEHONGKONG/videos 呢個咧係會講翻我以前所有嘅 lecture，咁你慢慢聽都得㗎啦。所以得閒就聽得，幾時聽都得。所以呢個係一個十分好嘅東西，俾到你好多人聽嘅。我哋依家有啲 lecture 咧喺全世界 circulate 係2.2個 million，220萬人去聽緊呢 lecture 嘅，咁你係幾好咧？咁其實啲人可以了解到就知道，哇！原來真係有啲嘢喺度幫到佢，能夠知道怎麼控低血糖，佢唔會變咗一個好差嘅糖尿病患者，或者佢繼續都係喺前期患病喺 A1C6 以下。OK，咁啊，點解呢啲咁重要啊？因為血糖咁鬼重要，原來血糖咧，現在喺全世界咧係俾咗糖尿患病者越整越高嘅。嗰陣時喺1990年咧，即係2億人口有呢個糖尿病嘅人，依家係8.3億喺2021年，哇！快咁多啊！最大問題咧，仲有咧，原來有個腦退化症咧，同埋或者認知障礙症咧，已經去到5700萬人嘅嘅呢個病情嘅人裏面㗎。咁其實咧，好多高糖嘅人咧，好多人都變咗呢啲咁嘅腦退化症嘅。所以變咗嚟，其實腦退化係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啦，仲要一個係增加咗一個對你人係好大嘅風險嘅。所以唔好忽視呢樣嘢，真係要去注重咧，呢個能夠係做到了解點去防禦呢樣嘢。嗱，當然啦，糖尿病者你講嚟好多人都知道啊，呢個係長期患病，唔會好嘅，只係能夠控制嘅啫。咁就係控制咩？就係控制啲糖喺個血液裏邊咧，就唔好越整越高。咁同埋咧，仲要咧就胰島素咧唔會咁差，唔會去抗拒啦。同埋好用嘅胰島素帶翻啲糖入去細胞裏邊啦。同埋咧要知道，如果你啲糖入細胞裏，糖越整越高嘅，就話你亦都用唔到啲糖咧，就好弊嘅。所以糖尿病者咧就記住咧，就要低糖入喺個血管裏邊，要增加胰島素用得到嘅，同埋咧俾啲糖入翻細胞去。咁呢個就我哋嘅即係嘅工作啦，objective 係做到呢樣嘢嘅。咁講咗呢樣嘢啦，咁咩叫腦退化同呢個認知障礙症啊？點解有兩個名嘅？嗱，因為好多人咧舊陣時就叫做痴呆添咁但係因為咁多人咧，我哋就用翻啲現在嘅真係多數人叫嘅腦退化症或者認知障礙症嗱，其實咧好簡單，因為佢認知障礙症或者腦退化症咧就係講及好多時我個病者咧開始唔使記啲嘢同埋咧個記憶就越整越差，令到佢咧每日嘅即係日常生活咧都做唔到嘅。同埋仲有一樣嘢咧，佢仲有係可以影響你成個身體嘅日常生活啦。同埋仲有咧係話我入去廚房做嘢，我唔知佢做乜喎，記得咗做咩喎？鎖匙又唔記得咗喎。嗰個思維好亂喎。日常生活全部好有困難嘅。咁變咗嚟講咧，尤其是老人家，當你喺家庭裏邊嘅時候咧，你變咗係一個好大問題，因為咧去街你可能蕩失路，因為唔記得咗點翻屋企，或者咧你啲思維好亂，應該去個攞鎖匙去個車度嘅，但唔係攞鎖匙嘅車，去第二度。咁咧，所以同埋照顧自己都好困難。應該再講多啲咧，更加即係好得人驚嘅，因為有陣時咧，當你有腦退化症嘅時候你會係變咗唔同嘅人。你見到個仔唔記得咗個仔點，仲要鬧佢，喂，你係邊個啊？你係咪想偷嗰啲嘢啊？你變咗咁嘅。所以呢啲咧全部都係會有可能發生嘅事咧。你如果係早啲知道點控制咧，就你能夠更加做得更加好。因為記住，腦退化症同埋認知障礙症咧係唔會好嘅，只係會能夠控制到一個 level，唔會比你更加差。所以一 identify 咗之後就真係要醫嘅，唔係話可以佢更加好啲啦，冇嘅，即係會係只係控制嗰個地位嘅啫。OK，嗱咁啦，當然啦，你話喂咁我點解會變咗咁嘅？即係個血糖同個腦嗰度有咩關係㗎？大腦點樣用啲糖啊？點解會變咗咁嘅？嗱，你知係糖咧係一個fuel 嚟嘅 energy 嚟嘅，佢一定用咗你㗎，好似架車嘅電油一樣，
呢啲糖係俾個腦咧能夠做好似電郵一樣，能夠佢用到，咁佢就有能量啦，可以諗嘢啦，同埋咧就好重要咧，有呢樣嘢我時候又令到我腦諗得好清楚啦，思維好啦，好穩定。所以糖嘅喺個去腦嗰度咧一定要好穩定上去嘅，就唔係上上落落。因為咧太高糖嘅時候咧個腦個壓力就好大，同埋咧亦都會損壞嗰啲細胞。eventually 咧，有可能令到咧你自己都即係諗嘢全部唔喺度啦，即係唔知諗咩好啦。或者咧損壞腦嘅細胞，咁細胞咧因為太多糖，咁令到細胞會damage 會損壞，咁變咗咧就有陣時死亡添。咁所以個細胞會死亡，或者係腦細胞。咁呢啲係全部喺個糖嗰度，即係多糖或者低糖兩個都做 potential 做呢啲咁嘅出嚟嘅。嗱，咁其實好簡單啊。其實啲糖點解會損壞腦咧？嗱，記住，記唔記得頭先講㗎？我個腦我啲血加埋啲膽固醇其他咧糖咁我開始就 form 好多板塊。我啲腦嘅微血管咧都有同樣嘅板塊，個窿越整越細，個血液咧流通咧越整越窄，好難入到去。咁流動咗之後咧，啲血去唔到咧，咁就腦就冇咗營養啦，冇咗氧啦，咁變咗咧有可能咧令到嗰笪地方咧後邊嗰腦嘅細胞死亡啦，或者記唔到嘢啦。咁呢個係一個好大問題喎。咁同埋咧，血糖越整越高咧，亦都 form 咗一個發炎嘅症狀。當你發炎嘅症狀咧，腦細胞就會慢慢咧會受損，eventually 咧受損之後咧會 eventually 可能死亡。所以有三樣嘢，第一，你塞咗你血管；第二，你開始炎症；第三，你就開始損壞腦細胞，eventually 腦細胞死亡。咁嗰陣時就大家伙啦，咁你就真係唔記得嘢。OK，咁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即係問題出現嘅。咁就係糖尿病咧與老化症咁個關係咩？嗱，你已經知道糖太多糖咧係會令到傷壞你個腦嘅細胞嘅，所以所以變咗咧糖尿病咧係增加咗你患腦退化症咧係個風險嘅。第一 increase 咗個風險，第二血糖咧如果唔係受到控制咧，咁啊更加差喎！你好多人咀咗上去，咁個腦咧又開始好大嘅炎症，咁就加速咗個腦退化。咁同埋咧就有啲糖咧越整越差，咁就變咗咧你管理嘅糖尿病咧越整越難然後咧你就 basic 嚟咧因為你開始越多糖上個腦度咧，即係損壞咗記憶損壞咗血個腦嘅細胞咁記憶就更加差啦，更加影響啦。咁睇到你嘅時候咧，去即係處理嘅糖尿病咧更加複雜，同埋健康咧更加惡化，因為你個糖上咗好高，你糖成日都好高，腦成日都發脹，咁變咗嚟講咧，喺呢方面嚟講咧，你係變咗腦退化咧個風險越整越大，越整越差。所以其實咧控制糖係好重要，唔好俾個糖一路上去升上落升上，呢啲係全部對你個腦退化嘅症狀咧係加深佢嘅。所以其實咧糖尿病者同埋腦退化係好相連，因為全部都講啦，控制你嘅糖、血糖點喺個腦度損壞你個腦。嗱，講過啦，其實最重要咧就係當你好多糖嘅時候咧，你個糖分高，你血管咧越同埋加埋啲膽固醇其他咧就開始塞個血管。嗱，原本個血管係咁通嘅，OK 嘅，但係整下咧呢度塞咗咯，又少啲咯，咁最後咧喺後邊嗰啲細胞咧就開始缺氧，而咩缺氧咧，慢慢咧就會係開始你唔記得嘢，因為你個細胞已經缺氧啦，個 cell 就開始弱啦，整下咧 eventually 啲細胞死埋添，咁你變咗咧就真係唔記得嘢，好差好差。所以其實咧血管損壞就係因為塞，啲血管塞去唔到後邊嗰啲細胞，所以變咗嚟講咧係一個好重要問題咧，你一定要唔好俾咁多糖係喺個腦裏邊係咁塞你啲微絲血管。
呢個係十分重要。諗下，如果呢啲咁嘅微血管全部塞咗，去唔到，後邊就有問題噶咯。記唔記得呢啲咁嘅呢啲個腦嘅細胞血管？如果呢糖係塞咗後邊，咁後邊就記唔到嘢，咁你係幾弊咧？所以其實咧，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問題。咁尤其是咧，仲有咧就係，喂，咁胰島素有咩關係啊？嗱，其實胰島素係好重要，仲咧好特別咧，就胰島素係幫助咧你係喺個腦咧係傳達呢啲信息嘅。如果胰島素有抗拒嘅時候咧，呢啲信息咧就會好弱，咁變咗嚟講咧，你又會可能好難記得嘢啦，同埋學嘢又好難啦。所以胰島素係有幫助咧，係你個腦細胞係學嘢啦，係傳達信息啦。咁如果糖尿病者咧，如果你係好多胰島素抗拒咧，咁你變咗信息傳播又好慢噶咯，記憶又好慢喎，樣都慢咗。所以咧，其實胰島素咧係好重要，唔好俾佢好多太抗拒，變咗能夠令到咧你記憶咧就唔會咁差。咁所以胰島素嘅prevent 抗衰係一個好重要嘅環節，一定要係你喺糖尿病者裏邊咧係要唔好成日有呢樣嘢喺度嘅。嗱，頭先講過啦，當你糖高嘅時候咧，你個血管咧就增加腫脹嘅，即係個 inflammation。OK，嗱，當你嘅血管增加有個炎症嘅時候咧，咁你咧就有好大問題喎，因為呢個炎症咧就好似喺個腦嗰啲血管裏面咧，好似放咗火咁，咁喺度係咁慢慢燒咁亦都慢慢損壞咗你記憶同埋裏邊嗰啲腦細胞。咁如果係咁講嘅話咧，咁呢神經系統腦細胞就可以慢慢受損。如果你繼續係俾佢燒落去，繼續做咧，咁就慢慢咧形成咗咧你個阿爾海克症 Alzheimer disease，咁就好大鑊啦。即係依家更加一個嚴重嘅問題出現啦。所以炎症咧，你一定要降低佢，繼續係降低咗佢炎症，唔好俾佢繼續差因為腦炎症咧係唔正仔嘅。血糖唔可以俾佢繼續係增加上去咧，係令到呢個個血管裏邊咧係腫脹嘅。所以希望你哋各位 control 你嗰個控制啲血糖咧，就唔會有一個問題。嗱，講咗咁多嘢，最重要咧係一個重要點咧，就係開始了解，喂，我有咩重要嘅警告信號，知道我係依家已經係知道我係有個早期嘅腦唔記得嘢同埋呢個係開始運作唔到咁呢個咧係失智嘅情況咧，要開始了解咩嘢嘅好咩嘅警號能夠俾到呢樣嘢出現，咁你就開始能夠開始at least 知道之後，你要開始處理第一樣嘢好快脆咧就忘記咗最近發生嘅事，即係琴晚喺邊度食飯唔知諗唔翻嗱，你問下有冇咩親戚朋友成日都係咁嘅？嗱，我有個親戚好慘嘅，佢個仔就好鬼 frustrated 嘅，好鬼即係哇咁搞錯，阿媽你好煩你咧問咗我5分鐘十幾廿次問我食得飯未？嗱，呢樣嘢咧，我諗你好多親戚朋友都有可能有啲咁嘅問題。嗱，唔怪得佢嘅，個問題就係佢後邊個腦嗰度咧，嗰啲血管係真係塞咗嘅。佢唔記得咗我問過你15分鐘前咧，我問咗幾多次係唔記得佢，只係我記得我想問你，但係我唔記得嗰陣時係問咗幾多次。咁所以最近發生嘅東西咧，成日都唔記得咗，繼續係問啊，繼續係問你食咗飯未啊仔？食咗飯未啊？哇！嗰個如果唔懂嘅人咧，就去呢個人就啦。阿媽你好煩問日日都問我咁多嘢，日問同樣問題，你有冇搞錯啊你？嗱，佢又好猛，阿媽就話你有冇搞錯？我仔嘅變咗咁嘅，兩方面咧都好有問題嘅變咗。其實我見到好多呢個問題咧，其實即係見到後生嗰班，如果佢唔懂嘅話，又唔了解咧，真係好 frustrated 嘅喎。咁個媽見到好 frustrated 嘅喎。咁其實咧亦都有個另一個病人咧，就係佢唔認得個女啊。佢成日話：你係邊個啊？你嚟做乜嘢啊？你係咪想偷我啲錢啊？哇！個女真係好傷心。我哋阿媽，我琴日先嚟見下你去睇下你點喎。但係你鬧翻我轉頭話我偷你嘢，你係邊個？唔記得嗰個人。所以其實喺呢啲情況下咧，
係好慘嘅。所以其實你真係呢啲全部可以防禦到嘅，如果你早啲去解決，就唔好俾佢即係繼續整差落去。同埋仲有一樣嘢，好多時候咧就簡單嘅問題咧都要好困難嘅，講講下唔記得咗講乜，同埋咧亦都唔可以能夠要諗住做咩。好多時我唔知啲有老人家咧應該入去個廚房做一啲嘢，佢行到門口嗰時咧死啦！我入嚟做乜咧？唔知做乜喎。咁其實咧就好怪嘅人覺得。咁同埋咧時間地點啊，今日幾多號啊？今日星期幾啊？開始有困難。嗱，依個亦都係一個常見嘅東西，即係今日係星期三喎，今日唔係星期一咩？琴日食咗咩飯啊？或者琴日做咗咩嘢？唔知喎。我將來做咗啲咩，亦都唔知。兩方面咧，都好多時咧，依作情況出現咧，令到屋企人咧又覺得好難處理。For example，我有個朋友，佢阿媽真係有個開始個初期嘅 dementia 嘅啫，即係類退化症、腦退化症初期。但係好可惜咧，佢仔話：阿媽，我同你聽日食飯啊！阿媽真係唔記得咗。咁佢去到嘅時候，阿媽，我琴日講咗俾你聽，又今朝又提咗你喎，你唔記得咗去食飯冇着衫，哇！等咗成個鐘頭都唔知着乜。所以變咗嚟講咧，屋企人咧又好 frustrated，即係成日都咩啊，有些拗舌嘅嘅問題啦。因為我叫咗你㗎啦，打電話俾你，但係佢唔 recognize 阿媽已經開始進入一個腦退化症嘅問題。所以變咗嚟講咧，佢哋兩公咧，即係屋企人咧，成日都鬧緊阿媽，你有冇搞錯啊？你成日都唔記得嘢，乜乜乜乜。咁其實呢個咧唔係個病人嘅問題，係佢真係有呢個病嘅問題要醫治嘅。咁同埋咧，仲有情緒又有個好大嘅改變，隨時咧變咗佢係覺得你係唔知咩人嚟嘅，同埋你亦都唔想你幫佢，或者佢連着衫又唔記得，食飯又唔記得，食藥唔記得。最大劑咧就係食藥唔記得，其實就好似我朋友咁，個媽唔記得食藥10日啫，咁就爆血管中風，住咗5年嘅即係care home 啦先死。哇！即係嗰個成個人唔淨係錢財啊，但係嗰個去 take care 佢嗰啲人咧係好辛苦嘅。所以變咗嚟講咧，真係呢樣嘢咧，如果有啲咁嘅警號咧，你就要開始醫治，唔係算啦，唔得嘅，一定係醫治，一定要計醫生，因為有藥食啦，仲要有即係依家有啲 patch 啦，幫助你係停止或者係降低個速度，俾你去變咗係一個呢個情況更加加深。OK，咁其實最重要嘅風險咧就係你年老。嗱，咩叫年老咧？當你50幾歲至60歲就開始㗎咯。其實呢個唔係好老喎，未必係一定係70歲喎。我見有啲老人家係60零歲已經開始有呢個問題出現，尤其是佢因為糖尿病者，同埋有高血壓、高血糖啦，咁呢個係更加嚴重啦，更加嘅快啦。同埋咧，仲有咧，佢係冇乜運動嘅，佢好肥胖嘅。最弊咧，有啲朋友咧仲係食煙啦，同埋過嚟飲酒啦。其實喺我有幾個朋友咧，佢係啲好高層嘅 executive 即係好有錢添。但係個問題咧，佢就算好有錢、好叻，到呢個時間嘅時候，忽然間就唔係好叻啦，唔記得嘢啦，連車都唔揸得啦，屋企人問佢唔記得人啦。咁仲有咧，佢係慣咗去飲下酒啦，咁更加差啦。咁同埋咧，佢因為要即係覺得我去到我唔識同人講嘢，嗰陣時好叻仔嘅，依家變唔係一個叻仔人，又唔去講嘢啦。咁佢就開始話：你唔好嚟探我啦，佢孤立自己啦，仔女又唔見，朋友唔見，朋友話想請佢食飯，佢又唔去。咁 eventually 真係好孤立，同埋咧仲有好多併發症咧，就係憂愁同埋好多 depression 嘅問題出現啊！哇！其實好大問題，全部咁你加速晒啲即係腦退化，同埋咧仲有即係個越整咧就越差，就真係唔識 take care 自己。咁就係工人嚟到咧仲慘，即係佢依家因為已經係去到一個程度咧，佢覺得工人咧係信唔過嗰種，咁啊成日覺得工人咧係會準備偷佢啲嘢啦，
會係傷害佢啦。咁呢個係好大問題嘅，所以要正視嗰個腦退化症咧，係要真係要知道情況喺邊度咧，要好快初期要捉住佢去睇醫生啊，唔好俾佢更加差去。嗱，最大問題咧，如果你係有糖尿病啦，如果一個腦退化症更加出現嘅時候咧，好重要有幾樣嘢要知道嘅。第一，要正確食藥嘅時間，係咪每日你食咗糖尿病藥、血壓藥或者膽固醇藥，同埋糖咧要監住控佢嘅，就唔可以話即係個糖唔寫低佢，又唔知佢糖去到幾高，或者血壓幾高又唔知。咁所以尤其是好多朋友咧喺屋企有個工人幫手啦，你要整個 chart 出嚟咧，係寫低晒所有東西，咁佢能夠佢自己 review，你工人亦都 review，咁先能夠知道咧下一步做啲乜嘢，同埋咧要將佢咧係要真係定期咧點食藥。嗱，我教開病人咧，其實咧所有藥咧係整一粒藥，寫咗個名做咩幾日食，咁佢可以睇住咧嗰啲藥，譬如呢個食物科文嘅，我會食一粒嘅，咁呢個咧就食每一粒朝頭早食嘅。我食嗰個血壓藥咧就係呢度啦，咁又係食一粒嘅。咁所以變咗佢可能有照住，咁仲有個工人去幫佢指。如果自己住咧，佢都可以指啊，幫助佢記得食咩。因為如果唔係咧，佢真係唔記得。或者有好多時候你整個藥盒咧，全部準備晒藥咧，可能呢個亦都可以幫助佢。所以咧，呢個咧好重要咧，真係要知道咧，去點照顧呢個腦退化症嘅人。因為如果唔係咧，佢係唔記得食藥啦，唔記呢個先最大嘅一個好大問題啦。唔知去睇醫生啦，亦都冇糖嘅監察啦，可能血壓監察啦，糖監察血壓嗰度冚聲上去嘅時候，佢都睇唔到嘅時候，同埋你屋企人唔知嘅時候，佢可能真係全部好似有朋友咁10日之後咁就爆血管啦。呢樣嘢真係大家都唔想，因為變咗嚟講咧，係個第時嘅 take care 係好辛苦辛苦。咁啦，講晒呢啲壞處之後咧，其實我幾年前，即係大概3、4年前咧，你係可以開始幫助佢控制，唔會俾佢去到呢啲咁嘅腦退化嘅情況嘅。其實第一你去睇醫生啦，第二最緊要你嘅 diet 食嘅東西係能夠幫助你係降低呢個風險。咁裏邊食咩啊？可以食一啲薯仔啊、紅蘿蔔啊、地瓜啊、甜椒啊、或菠菜啊，呢啲係好正嘅菜嚟嘅，一定要食多啲。咁亦都藍莓啊、黑莓啊，咁食多啲魚啊，食三文魚啊，或者食tuna 魚啊，果然要食合桃啊、杏仁啊。或者谷裏邊咧要食糙米啊，或者紅米啊，就唔好食白飯。嗱，依個咧係會幫助你咧，係全部幫助你降低你嘅血糖嘅嚇。咁同埋咧就好多人咧食好多紅肉啊，或者加工食物啊，hot dog 啊、熱狗嗰啲咧，咁啊唔好食呢啲啊。其實呢啲就真係可以控制最好啦。因為如果唔係咧，你就 basic 咧就增加咗你好多血糖高啦，同埋膽固醇高啦，全部呢啲咧係加速咗你嘅記憶嘅退化嘅風險嘅。咁但係甜品啦，好似食過 bubble tea 糖呢啲咧，全部即係要戒呢啲東西又汽水蛋糕呢啲，因為呢啲咧就增加糖咧，如果增加糖之後就對損壞大腦啦，所以變咗咧就增加大腦壓力啦，咁啊變咗你個即係嗰個腦退化會更加嚴重啦，係咪？咁油炸嘅食物好似 French fry 或者快餐咁同埋咧仲有唔好過量飲酒啦，因為好似我朋友咁，佢係一個 executive，但係飲好多酒，咁有好多酒咧，其實繼續係損壞佢嘅人腦啊，所以變咗就好大問題出現。所以變咗嚟講咧，真係如果做呢樣嘢，要繼續努力咧，係減低晒呢啲咁嘅食物咧，能夠幫助你咧，係唔會將你個腦退化更加差食物方面。當然啦，如果唔係食物方面咧，你仲有好多嘢咧係可能夠幫助你保護你記憶嘅。第一，要挑戰多自己嘅思維啦。點樣咧？第一係譬如打麻雀多啲玩卡咁你要諗嘢睇嘢，咁你就可能夠更加即係好似你個腦
俾你個腦做 exercise 啊。咁啊，繼續咧去學習啦，嗱，繼續學習你又要諗嘢啦，咁呢啲亦都係腦嘅 exercise 啦。咁同埋咧，仲係即係養成一個好有規律運動嘅習慣啦。咁啊，保護你嘅腦啦，唔好撞親啦，因為撞親可能即係損壞咗腦嘅細胞，你可能誒肌肉問題。冇食煙啦，同埋控制你血壓啦。啊，因為血壓咧好多時咧，你真係可能話真係你唔記得食藥，你可能泵到上去好高嘅時候，你係爆血管㗎。好嘅，咁啊，糖尿病嘅管理呢個好重要啦，因為好多時咧就係因為血糖太高，損壞一路係咁繼續損壞多啲嘅腦細胞，咁啊更加差。均勻食物啦，同埋維持你身體嘅重磅啦。嗱，磅數如果你係220磅嘅，減10%咧，你就減一個 percent A1C 幾嗰隻啊！嚇，依個係一定有幫助你降低血糖，全身嘅血糖，令到佢繼續唔會喺一啲叫所謂高嘅 A1C，即係去到6、7、8、90嗰啲啊。但係你要將個 A1C 跌翻去6以下。咁但係睡眠質素好緊要，因為睡眠咧係能夠 refresh 咗你嘅腦細胞，咁能夠咧幫助咧如果睡得好嘅話咧，你係增加咗你記憶力嘅，就係清除腦裏面嘅垃圾。每日瞓覺係幫助你係清除腦嘅垃圾，所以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東西。咁當然啦，咁啊控制血糖係好緊要嘅。咁其實你一定要定期每日朝頭早同晚黑監控你血糖嘅水平啦，唔好俾佢好高啦嚇。記住要令到佢能夠每日都度啦，under 6就更加好啦。咁又均勻飲食啦，同埋最重要咧，知道醫生話俾你咩聽，你要跟醫生去做嚇，同埋每日咧最好飲去糖茶，因為每日能夠飲到去糖茶咧，係真係幫助你真係降低你三高嘅。咁嗱，控制完咗咧，仲有一樣嘢咧，就要改變生活習慣，同埋咧係去做運動食嘅要健康。同埋咧維持咧你嘅磅重，同埋咧保持咧胰島素唔會俾佢抗拒，同埋穩定血糖。嗱，最緊要咧，因為如果你血糖高低，其實損壞緊腦嘅。所以呢樣嘢咧你要記住咧，就係要一個平穩嘅血糖，唔會成日一個高低。OK，同埋習慣咧降低血糖咧，咁你就可能夠實驗到你自己個 A1C 咧係能夠低。繼續係喺6以下6% 以下 A1C， 降低血化血紅素 A1C 嘅水平要降低。咁如果降低咗 I can very sure 咧，你個改變咗你嘅身體健康嘅。咁同埋咧，亦都因為你改變咗 A1C，亦都幫助你嘅胰島素唔會抗拒啦，增加胰島素去上個腦度啦，去幫助佢個腦嘅細胞發展啦，同埋仲有咧，你能夠每日去做運動啦，減低你個血糖，因為你做咗運動啦，係去減低血糖喺個血管度流落去啦。咁同埋咧就繼續食藥啦，就唔好俾個血糖繼續去上升或者降低。嗱，呢樣嘢咧係要好重要嘅，要你去做嘅，因為降低血糖啦，如果你做咗飲去糖茶，做咗運動，食嘅好嘅健康食物，又減肥你個 chance 個血糖高咧係會低好多嘅。每日做運動 ，OK 食係好緊要啊。咁但係好重要咧。依家我哋做晒呢嘢，其實最重要就係一樣做咩？係提早咧係停止你腦部嘅損壞。嗱，依個咧係希望你做咗頭先我所講嘅東西，係提早停止你嘅損壞。嗱，如果係糖尿病嘅話，你當然你做咗有食控制，你運動好時間亦都每日去控制你嘅飲食。同埋你減咗磅數，你嘅重磅啊！咁當你做晒依嘢嘅時候咧，係令到你真係減低你腦嘅損壞。如果減低每日開始咧，嗱，記住腦嘅損壞咧係唔係一日做嘅，日日都要做嘅。同埋仲有咧係能夠咧，你早期做咧就唔會係令到你遲啲嘅時候咧，令到你腦係更加差。咁嗰陣時就會好遲，因為腦退化咧係只能夠控制啫，就唔會好嘅。記住控制唔會好嘅，所以變咗咧係
能夠你做咗頭先嘅嘢咧，就可以改善你嘅記憶，同埋咧受到保護你個腦嘅保護啦。咁呢個係你一定由你做起，係2、3年前做起，唔係等你唔記得嘢好差你要做咧，嗰陣時咧就會太遲啦，我覺得。咁所以今日嘅講座咧，第一要了解咧點解飲虛糖茶，因為虛糖茶真係降低血糖、膽醇血壓、三高啦，同埋保護血管健康啦。咁同埋亦都佢冇咖啡因，亦都係冇任何嘅糖啊喺裏邊嘅。咁其實係繼續俾你培養一個健康飲食嘅習慣，降低你三高。嗱，如果真係降低咗三高咧，你個機會去做差嘅腦細胞退化係低咗嘅。咁但係一定要去做啦嚇。咁如果你做咗之後係真係幫助你好大嘅幫助。咁啦，繼續今日結論咧就係第一，腦退化症同埋認知障礙症咧係會影響你好大嘅日常生活，因為開始你唔記得嘅時候，咩都唔識做嘅時候咧，你要係好多人照顧你先搞掂。同埋仲有一樣嘢啊，最傷心咧就係周圍嘅人，你嘅仔女啊、你個女啊、你嘅孫啊，你開始唔記得佢哋，咁變咗嚟講咧，你真係增加咗一個好多好開心嘅東西唔見咗。有啲病人嘅太太話：我個先生離開咗，但佢生勾喺度。佢本身係生勾喺度，但係佢唔記得咗太太係邊個啊？佢仔都唔記得咗。咁呢個係好大好大嘅問題，亦都好傷心嘅問題。記住，高血糖係增加咗你腦退化同認知症嘅風險嘅，所以你一定要有一個好健康嘅生活，食嘅嘢多水果、蔬菜，健康嘅脂肪、運動、減肥，咁先能夠幫助咗你記憶唔會令到你腦退化。所以每天記住好重要，要今日開始減低你血糖，能夠俾你有頭先所講要食嘅東西，多水果、多蔬菜、多運動同埋咧就能夠希望喺呢個身體嘅轉變裏邊咧，係能夠幫助你 prevent 咗你防禦咗你腦退化症繼續差落去。同埋咧，繼續要去睇醫生，因為你到開始知道有腦退化，你一定要藥物嘅支持，能夠加埋你健康生活，咁你先能夠提高咗你個生活嘅質素，同埋咧唔會令到個腦退化症更加差。好啦，今日講咗係咁多啦，但係好重要，希望你能夠 catch 到，知道原來腦退化症係一個咁嚴重嘅問題。如果你有咩題，係啦，多謝阿 Pat 俾個心我心 up，多謝你咁你知咧，好重要個問題咧，就如果有咩問題寫信俾我 Andy Andy at wahfong.com Andy at wahfong.com 或者俾個 WhatsApp 我85267928891。嗱，好多人都寫信入嚟咧，即係講下有乜問題啊，唔好懂啊，咁我都加啲答案俾佢知道佢做啲咩嘢嘅。咁所以其實咧我哋嘅講座係第一全面免費啦，但係好重要咧係俾到一個概念你咧，你已經開始去 act 去做。如果唔做咧問題大啦，即係第時咧即係有一個好大嘅問題出現咧，真係變咗係更加難處理。所以記住。呢啲腦退化症咧，其實係可以防禦到嘅，係只係你依家係咪開始去做呢樣，唔會令到更加差。OK，多謝各位嘅時間去參與，我希望你哋有一個好。